Hello，大家好啊。丁市長啊，係，咁其實咧，國王的愛言係乜嘢嚟嘅咧？其實國王的愛言呢，就係一個生命嘅延續嚟嘅。我哋要喺生命冊上面有名呢，先可以參加國王的愛言嘅喎。咁如果我哋要喺生命冊上面有名呢，我哋就轉下即係信主啦。哦，我知道啦，希望大家咧都可以喺生命冊上面留低名字啦。當然啦。